成要上去先睇到。前幾日已經有水紅㗎啦，出緊嚟啊！依家見唔見啊？好低喎，未出到晒㗎應該啊，有2層嘅依家好似出緊嚟啊！見唔見啊？3隻色依家，3隻色喎。天天啊上嚟啦！2條啊，依家出緊啊！上高淺淺地嚟有條，整開啲嘢啦，擋住啊！攞開嗰啲嘢，越嚟越出嚟啦，已經啊！好似係咩？琴日已經有得睇㗎啦，冇開個窗喎。你睇右邊嗰度，嗰個嘢擋住㗎喎應該。哇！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哇！嗰度相容易睇啲啊應該。好明顯啦！依家已經啊。2條啊！上面仲有1條啊！喺我手機睇到啊，已經。好靚啊！出緊嚟。上次冇睇到啊，上次朝早嘅依家。有水紅啊！自己陣你放假睇啊！見唔見啊？見唔見靚靚啊？哦，靚靚呵！好耐㗎，10幾分鐘已經。哦，有3隻雀仔，見唔見啊？3隻雀仔啊！哦，錄緊影啊！錄緊影啊！雀仔都嚟睇咯哇！左邊經啲顏色啊！即係個箱嗰度。啊，個箱整嗰度。係啊。你嗰邊睇到好清楚嗎？整開個箱仔容易睇啲。哇！好驚啊！有個環啊！即係好深色嗰邊啊！好鮮色嗰邊啊！係啊！嗰邊啊可以咩㗎？所以去睇。扮嘢啊？係咪個碗？係咩吧？做咩啊？手機有冇舉啊？應該開啦，頭先有數。喂！扮嘢，快啲飲快佢。冇啦，淺色咗啦。
嘅啊。